睡前一蘋果咧，醫生就賺唔到麵包錢。其實所有水果唔單止蘋果，我哋都要應該係食。就話如果你食緊薄血丸嘅人士咧，就唔好食咁多牛油果。上次同大家講到美食，今次就同大家講一樣嘢叫做食山。食山咧，好多人一定諗到食魚生、沙司米啊嘛，係嘛？沙司米都幾好食嘅，我都中意食嘅。咁啊，沙司米咧，好多人好懷疑話我哋中國人嘅傳統一定要食熟嘢，啲嘢煮唔熟啊，咁鬼生會唔會有病菌？就唔知道咧。喺日本嚟講咧，食佢哋嗰啲沙司米咧，佢啲沙司米係經過咗係零下幾百度凍死晒啲細菌，將細菌凍死仲健康過將啲細菌煮熟，所以其實係好衞生㗎。又係咩凍死啲細菌解凍咗之後咧，然後嗰啲魚咧仍然保持佢嘅鮮味，所以呢個係食魚生嘅好處。所以你問題主要就話食魚生有冇唔健康嘅情況咧？就係睇嗰個處理嘅過程。如果你日本食咧就好安心嘅，因為日本人通常咧係比較嚴格處理嗰啲魚生。嚟咗香港咧就每間鋪頭唔同，最緊要睇佢個處理過程究竟係咪夠衞生。不過而家又唔同啦，因為而家日本咧因為有咗呢個所謂叫做放出呢個核廢水，有好多人擔心嗰啲魚生咧染咗呢啲污染。變咗有核輻射嘅嗰個污染咧，變咗食魚生已經唔係咁安全。咁呢個係題外話咧。因為而家所講嘅食生咧，主要個生字係指有生機嘅食品，係主要係講水果，係嚟自素食主義裏邊講嘅食生就係食水果。食水果有咩好處啊？食水果好處梗係多啦。你譬如舉例係食呢個係香蕉啊，食呢個梨啊，食士多啤梨啊，呢啲可以保持你個血管嘅彈性啊，而家可以保護個心臟。你譬如話食奇異果可以抗流感嘅，你要有流感嘅跡象係可以食奇異果。如果你講消暑而家天氣熱啦，咁啊梗係食西瓜啦，食葡萄就可以補血，食番茄咧就可以對治失眠。有各種唔同嘅好處。如果你口乾嘅話，你食蓮霧每種生果都有佢嘅特定嘅目的嘅特定嘅情況可以你用嘅。所以我哋講生，但係問題你講起食生果咧，我就諗起咗一個講法，有好多人都講流行咗成幾百年嘅歷史啦，就叫做咧an apple a day keeps the doctor away。即係一日一蘋果就醫生遠離你。咁啊，蘋果有咩好處啊？呢句説話點嚟嘅？嗱，呢句説話就嚟自英國。早期唔係咁講嘅，早期嚟自1860年，嚟自英國嘅威爾斯。佢個講法係 Eat an apple going on bed, you will keep doctor from earning his bread。即係話咧，睡前一蘋果咧，醫生就賺唔到麵包錢。本來係咁嘅講法，咁而家就變咗咧，係改咗個 version。喺1922年開始咧，宣揚叫做一日一蘋果，就醫生遠離你。嗱，我哋講蘋果同其他生果有咩唔同啊？嗱，蘋果有個特質嘅，蘋果就因為佢含有一種叫做元素叫做 potassium， 叫做鉀。嗱，呢個鉀咧，呢個好處就能夠保持我哋身體裏邊嘅內分泌嗰啲咁樣嘅電解質維持平衡，所以佢可以能夠咧係令到你個血壓唔會太高，同時亦都可以能夠防止啲心血管嘅疾病。所以食蘋果咧就可以對心血管有幫助，可以能夠防治中風，亦都可以咧甚至係對嗰啲慢性腎病都能夠有幫助嘅。如果你有腎病咧，食蘋果都好嘅。所以我哋講嘅食蘋果嘅好處，但係咧。就話呢個咁嘅講法咧，曾經受到質疑。即係話早年咧，就大概10幾年前咧，美國有個係醫藥嘅雜誌叫做 JAMA， 就曾經做嗰個調查咧，將一批人食蘋果同埋一批人唔食蘋果嘅人咧互相對照，睇下究竟係咪真係食蘋果嘅人咧係比唔食蘋果人更加健康。結果得出嘅結果就話相差冇多喎，唔見得食蘋果人咧就睇醫生少啲喎，其實都係
唔食蘋果同食蘋果都差唔多，咁所以咧就推反咗呢個一日一蘋果，醫生遠離你呢個咁嘅講法。但係對我嚟講咧，我話有時科學本身咧唔好淨係信咗科學，有啲科學咧你仲要進一步去提出問題。問題就話你話食蘋果同唔食蘋果嗰個健康都差唔多，睇醫生嘅次數都差唔多，但係跟住嘅問題就話我要提出，就話你講食蘋果第一樣要問，究竟係點食法？啊，食蘋果皮同唔食蘋果皮已經有分別。第二樣嘢咧就更加要同聽眾咧要講多啲嘅，就話幾時食啊？而家好多人咧犯咗個最大嘅錯誤，食水果嘅錯誤咧就叫做食完飯食水果，叫做飯後果。其實所有水果唔單止蘋果，我哋都要應該係飯前食，唔係飯後食。你飯後食咧，嗰啲水果反而會妨礙到你嗰個食物嘅消化，所以一定要，如果你想吸收嗰個水果裏邊嘅營養咧，佢哋嗰啲健康嘅元素咧，一定要飯前食，而且唔係飯前食咁簡單，最好係飯前半小時食。飯前嘅半個鐘頭啊，就應該要食水果啦。但係好難記㗎，因為你通常你話飯前食咧，你食完水果跟住就食飯㗎啦，其實個幫助都不大嘅。所以我認為咧，食水果咧有個重要嘅秘訣，可以同聽眾可以分享。食水果最好係空腹食，邊個就空腹啊？就係早餐食。所以你一日一蘋果，醫生遠離你咧，記住嗰一日一蘋果咧係最好係早餐食。我而家都係㗎，我都奉行咧，每朝早餐我都一個蘋果，效果非常之好啊！因為呢個蘋果咧空腹嘅時候啊，佢嗰啲酵素、佢啲微量元素，嗱蘋果裏邊咧，佢最重要除咗頭先我講鉀。同埋頭先講嗰啲叫做係嗰個係抗氧化，佢仲有一種叫做多酚類嘅植物素，裏邊包括一個叫做咩？叫做係槲皮素。槲係點寫啊？槲字啫，一個木，左邊係木，中間係角度個角，然後加個星斗嘅斗，讀個槲字，殘酷個槲叫槲皮素，同埋一個胰皮素，呢啲都係好重要嘅抗氧化嘅元素。抗氧化嘅元素就可以能夠令到你嗰啲自由基咧唔會發揮太大作用，影響你嘅身體。所以呢啲素咧就可以能夠幫助治癌症啊，幫助能夠預防各種唔同嘅疾病都好有用嘅。所以我哋記住咧，就一定要咧係空腹食，而且空腹食有樣要記住，食蘋果記住食埋個蘋果皮。好多嘅蘋果嘅有用嘅嘢咧，其實唔係藏喺個蘋果肉嗰度，係藏喺個蘋果皮嗰度。而且蘋果皮咧係有個好多嘅高纖維，你食個高纖維加埋飲埋水咧，一定你唔會有便秘，一定有助你嘅大便啊！而且亦都呢啲咁嘅蘋果皮咧，裏邊可以能夠滋生好多對我哋腸道有幫助嘅益生菌，所以呢個就係食蘋果嘅好處。咁當然咧，唔係淨話蘋果係獨一嘅啊，因為我哋而家都考證啊，聖經裏邊講啊，亞當夏娃食咗呢個禁果，然後咧就俾呢個上帝講出個伊甸園。咁但係而家好多人都喺度討論緊呢個問題，究竟個禁果係咩果？好多人認為係蘋果，不過有人認為，喂，嗰度地方咧應該當時喺中東地區啊，呢個以色列嗰度嗰帶咧係冇蘋果，就係有無花果出嚟嘅。啊，應該嗰個禁果係無花果，就唔係蘋果，而且嗰個亞當夏娃啊攞呢個樹葉嚟遮住佢個私處嗰個動作咧，嗰啲葉咧都唔係蘋果葉，係無花果葉。啊，呢個係一個好有趣嘅研究嘅項目，呢個考證啊，我哋呢個題外話咧。咁但係我哋講，我話水果好有益，你唔係一定要食蘋果嘅。我覺得你早餐食水果，除咗蘋果外，我可以考慮就一個叫做係奇異果啊，同埋呢個叫做而家更加流行嘅一種果叫做牛油果。牛油果同其他果唔同，佢係可以對治呢個防呢個膽固醇啊，防膽固醇同埋防呢個三酸甘油酯
咁你呢啲咧全部都因為食牛油果而減輕。而家牛果嗰個卡路里又高啊，佢問題就除咗卡路里高嘅問題，佢其他嘅唔好嘅元素都好少嘅，所以牛油果係一個可以考慮選擇嘅一個早餐嘅食品啊。不過佢可能貴啲，我唔知呢個牛油果應該就貴過呢個蘋果嘅，即係睇你嘅經濟能力，你佔咗量。用牛油果咧好難買得好。啊，通常你話要買靚嘅牛果，問題買咗佢之後，未必食得嘅。有時啲問題要識揀，呢個食牛油果嘅問題。不過你個食水果咧，其實都要睇因人而異嘅。譬如話我講到食牛油果咧，嗱，食牛油果咧有個禁忌。咩禁忌咧？就話如果你食緊薄血丸嘅人士咧，就唔好食咁多牛油果。要睇咩情況？譬如話咧，你講呢個係食香蕉，有人話食香蕉都可以能夠好有用。香蕉係能夠咧係保護心臟。香蕉咧有個好處，能夠係保持嘅血管彈性。但中國人講香蕉啊，香蕉係好濕嘅。啊，芒果、香蕉都好濕嘅。食呢啲嘢咧，如果你脾胃唔好咧，食啲太濕嘅嘢咧，其實會影響你個脾胃，所以因埋你個病情。咁啊，其實我哋中國人常邊講啊，就其實咁多種水果之中咧，你講下芒果啊、菠蘿啊，成個各方面，蘋果就應該係最正氣嘅。啊，我哋講中國人講啊，蘋果係正氣嘅。咁啊，食蘋果好過食橙，但係記住，即使你唔食蘋果，你飲果汁都要飲鮮榨嘅，唔好飲嗰啲預先製好嘅果汁，嗰啲果汁係有防腐劑，係對身體唔好嘅。基本上太甜嘅都唔好。譬如我最食呢個哈密瓜啦，我覺得佢太甜，糖分太高咧，其實都唔係咁好嘅。所以食一啲唔係咁甜，蘋果就好啦。蘋果唔會太甜，咁啊可以保持呢個好習慣。所以都係堅持一日一蘋果，其實係一個最好嘅選擇。咁總而言之咧，記住我哋都係相信。一日一蘋果，醫生遠離你。嗱，食水果始終都係一個好好嘅，你唔需要你話好似而家啲食生嘅主張，一啲食生嘅呢個人士咧，主張你由朝到晚都食水果。啊，我認為咧就話你午餐、晚餐都可以食其他嘢，但係最好改變你嘅生活習慣。早餐每一朝一蘋果，咁啊應該已經做到可以醫生遠離你，已經係唔錯噶啦。咁啊，今日講住咁多先。